Hello，大家好，我係 Tiffany，歡迎翻到嚟 F Unit。我係 TC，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兩位之前去過現場睇 F1 嘅感受啊。咁啊，知道 TC 你啱啱去咗墨西哥站嘅現場度睇啦。咁你係好似係買 Paddock Club 嘅飛喎，係咪啊？係啊，冇錯啊。咁其實我睇開，我每一站去親睇我都會買 Paddock Club 嘅，冇錯，係啊。咁其實咧，以我所知咧 Paddock Club 就包咗好多唔同嘅服務啦，就包括係有嘢食嘅。咁你食過之後，你覺得啲嘢好唔好食啊？其實就唔錯嘅，佢係一個 hospitality package 啦，咁就佢咧就會有唔同嘅 box 俾你係坐啦，咁裏邊咧就會有啲比較 fine 啲嘅嘢食啦，咁樣，咁係有 free flow 嘅酒水係飲啦，包括有 champagne 啊、紅酒、白酒啊、cocktail 咁其實係一個比較係一個俾人哋 social 嘅 event 啦，裏邊會有好多 corporate 嘅人啊喺度啊，就借住 F1 呢個活動咧嚟到去同啲客戶溝通啊咁樣，咁同埋咧亦都會有唔同車廠嘅 box 嘅，咁我之後可以再講多啲。你都有去睇喎，好似。係啊，其實咧我上年咧都去咗日本嘅06賽道度睇嘅，咁我就唔係買 Paddock Club 嘅飛啦，而係普通嘅看台啊。咁我當時咧就係喺 D 看台度睇啦，咁實際位置咧就係喺大看台嘅對面岸，咁所以咧我行過去個看台度咧都有段時間，咁我相信對比你喺 Paddock Club 咧就個路程比較遙遠啦，係咪啊？其實咁應該好方便嘅。其實咁樣嘅都係嘅，因為 Paddock Club basically 咧喺個閘嘅地方咧，佢會有架車係車到你 Paddock Club 嗰個地方嘅，個入閘位。因為嗰個 Paddock Club 或者 Paddock Club 啦，即係話喺個 paddock 嘅上面啦，咁樣或者係隔離啦咁情況。因為其實咧每一個唔同嘅賽道嘅 Paddock Club 嘅位置都有唔同嘅，好似今次墨西哥站咁樣咧，我嗰個 Paddock Club 嗰個 suite 嘅位置咧，就係喺12、13、14號彎嗰個位，就係啲車咧啱啱過完嗰3個3連彎咧，就會入翻去衝線位㗎啦咁情況。而嗰個位咧，亦都係睇到啲車最清楚嘅。咁喺上面俯瞰落嚟咧，就睇到啲車經過㗎啦咁情況。咁其他 Paddock Club 其實我都有去過嘅，例如好似啱啱年頭嘅上海站啦，同埋上年年尾嘅卡塔爾站，我都有去 Paddock Club 嘅。咁而呢兩個站咧，個 Paddock Club 呢個 suite 咧，就係喺個 paddock 即係 P 房嘅上面。咁我一望落去咧，下面就係睇到嗰啲車即場換胎啊，各樣那樣啦。入 pit 啦，同埋咧一望出去，因為佢哋係起點啊嘛，咁啲起點個 light out 咧係睇到啲車點樣可以起步啊咁樣嘅，都幾精彩嘅講真。咁所以點解咧我買親當 Paddock Club 嘅？因為主要係就係話我個人覺得啦如果睇賽車就一定要睇到最近嘅地方，最精彩個位咁情況。咁但係你都精彩啊！你去06應該好有氣氛喎，聽講話係咪啊？係啊，其實咧除咗Paddock Club 就有一啲比較專上嘅享受，比較豪華嘅體驗啦。咁但係咧，我哋呢啲平民嘅看台咧都有啲 surprise 嘅喎，我自己覺得。咁其實門票連埋機票啊、酒店嗰啲咧個套票價錢咧，我係非常之抵咁樣買翻嚟嘅。咁當年就係經啲旅行社去訂啦。咁個門票咧我就冇揀到最貴嘅看台啦 ，Grandstand 都冇坐嘅。但係佢個配套其實都唔差，喺我哋看台後面咧廁所嘅設施非常之完備啦，同埋其實都有好多唔同買嘢飲啊，同埋買嘢食嘅攤檔啊。咁其實就唔使太擔心話餓親啦。咁雖然就冇得好似 Paddock Club 咁樣 free flow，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唔錯嘅。咁同埋咧，我哋喺看台位置睇咧都唔算話太遠喎。係嘛？係啊，因為咧我喺啲看台嗰個位咧，其實係啱啱好望住準備入 S 灣嗰個位，同埋咁好彩，我個看台位咧係有2部大電視可以睇到嘅。咁以我所知，其實有啲看台係可能1部電視都冇啦。咁大家揀看台嘅時候咧，就可能要做下功課，究竟邊個看台有電視睇，或者係睇到啲咩比較精彩嘅彎道咁樣嘅。但係以我所知咧，好似墨西哥站咁啊，佢哋喺睇啲看台啊，嗰啲大笪地咧買嘢食咧係用 e-token 嘅，你哋係咪啦？我哋嗰陣時咧係俾 cash 嘅日元嘅，或者收信用卡都有嘅。明白，因為咧嗰陣時咧喺場外咧佢哋全部咧係會掛住嘅嗰啲 e-token 嘅牌嘅，咁你要入啲錢落個 e-token 嘅牌度，咁跟住咧先至可以喺裏邊場內消費嘅。咁但係咧
消費完之後啦，如果你啲錢要攞翻出嚟咧，係要收好貴嘅手續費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係當然每一個站係唔同啦。咁其實日本都幾方便喎嚇，收現金同信用卡，咁啊 user friendly 啲。不過我知道咧，日本咧有一個好，你如果坐grandstand 啊或者看台咧，嗰啲粉絲咧係 cosplay 得好勁喎，好似有啲人咧係成架賽車頂帽擺咗喺頭上面嘅喎，係嘛？係啊，其實就好多站咧都有 fans 精心打扮咁樣去睇比賽啊。咁而日本咧，我就覺得個氣氛好好啦，就好似 Yuki 每當佢架車經過嘅時候咧，所有看台嘅觀眾咧都會大聲咁樣為佢歡呼啊。咁就無論有冇 overtake 都好，呢個歡呼係必然嘅。咁我就覺得佢個 culture 好好啦，大家都好熱情咁樣去為自己國家嘅車手打氣咁樣。咁其實我嗰陣時看台咧，隔離都坐咗好幾個香港人啊。咁我哋一齊睇嘅時候咧，個氣氛都非常之好。咁頭先講到咧，就係其實我哋一般看台咧，同架車嘅距離都唔係特別遠嘅。咁咪幾好啊都。係啦，點解我會特別講呢樣嘢咧？就係每一站咧都會有 drivers parade 啦，就係唔同車手坐喺一架冇頂嘅大貨車度，同大家打下招呼咁樣嘅。咁嗰陣時咧，我就好大聲咁樣嗌 Hamilton 嘅名啦，即係用條命去嗌啊！同埋嗰陣時咁啱就着住佢嗰件日本站限定嘅熒光黃色衫44號嗰件咧，咁就好彩咁嗌到佢同我揮手，跟住我仲拍埋片，所以其實咧個距離係真係幾近嘅。其實係嘅，講真，啲F1 driver 咧對嗰啲粉絲都好友善嘅，同埋都好多。嗱，如果大家咧想攞簽名嘅咧，有兩類人咧係最容易嘅，一係你係小朋友，一係你有殘疾人士。咁呢啲咧佢哋係會真係停低同你簽名嘅。但係如果大家真係想普通人攞簽名嘅話咧，咁要點做咧？我可以講其他嘅站數，如果就算你 Paddock Club 都好咧，你都未必可以見到車手嘅。就算你買埋 VIP pass， 即係加錢加幾萬蚊，係有 one day pass 係任你落個 paddock 度行都好咧。因為 paddock 咧佢都係有晒 entertainment 啊嗰啲嘢嘅咁嘅意思。因為佢哋 paddock 咧佢哋有 hospitality 嘅，下面都就俾每一隊唔同嘅車隊嘅 VIP 去坐喺度食嘢啊，嗰樣那樣嘅。變咗嚟講咧，但係啲車手係好少喺個 paddock 嗰個位出現嘅，同埋好多就算行得好短期嘅距離嘅啫。反而咧，如果大家去上海站嘅話咧，佢哋咧上海站個車場咧係得一個入口嘅啫，咁我就試過咧有一次就早咗去有一日，咁變咗咧就啲車手咧一路到場嘅時候咧，我就截住啦車手，好多人同佢影相啊打卡咁樣。咁但係咧咁多個車手咧好多嘢好友善嘅，唯獨是咧係阿 Sir Lewis 嚟嘅時候咧係完全唔同嘅。當然啦 ，Sir Lewis 咧就梗係會坐住法拉利新嗰架 SUV 就停咗喺個 paddock 外面，因為嗰度得一個閘嘅啫。全世界都要經嗰個閘入場嘅，但係當其他車手都係坐我哋品牌嘅車落車咁行過去嘅時候咧 ，Sir Lewis 咧就係首先喺個前座會有個黑人保鏢落咗車先，跟住望晒周圍啦，就話得啦冇問題，安全。咁跟住咧 Sir Lewis 先會喺後面落車嘅，咁 Sir Lewis 咧都係會幫啲粉絲簽名嘅咧，但係簽兩個之後咧，佢就會跑入去個 paddock 度噶啦，其他 driver 就會行入去嘅，咁嘅意思。咁當然啦，當時我就冇去簽名啦，亦都追唔到啦，咁嘅意思。咁所以咧，其實上海站咧，各位係可以試下去嘅，同埋上海站咧係應該係全個 F1 24站裏邊咧最平嘅一站，包括 Paddock Club。咁所以大家咧都係可以去嘅。個 hospitality 咧係一樣咁好嘅啫。咁其實咧，除咗你啱啱講嘅上海站咧，我之前去06嘅時候咧都有接返工接收工嘅。咁咧，我嗰陣時就好彩啦，見到 Bottas 踩住單車入嚟，咁我都隨手影咗幅相咁樣。咁而其他車手咧，就有啲係自己揸車啦，有啲就係有司機車去入嚟嘅。咁可能因為喺日本啊，所以咧我就見到都有好幾個車手咧係揸住架 FL5入嚟嘅喎。咁而走嘅時候咧，我都有見到啊 Lewis Hamilton 走嘅時候咧係去咗佢哋嘅直升機場嗰度上直升機嘅。冇錯啦，咁其實咧話明係車手啊嘛，咁佢哋咧時間係好寶貴，同埋咧佢哋全部嗰時候咧都係即刻搭直升機咧就會飛嚟個賽場噶啦，或者有專屬嘅警察開路啊幫佢哋。咁啊，所以你其實散場要遇到佢哋咧係好難嘅。另外一個辦法咧，你如果想真係報啲車手咧，你就可以入住同我哋一樣嘅酒店啦。
例如好似今次墨西哥站咧，以我所知咧，大部分嘅車手咧都係住喺墨西哥嘅 Four Seasons 四季酒店嘅。聽講咧3晚加埋係要10000蚊美金度啦。哇！住3晚都真係唔平。係啦，咁但係當然啦，當你係同一啲車手住同一間酒店嘅時候咧，你就可以24/7咁樣24小時喺個 lobby 度等，咁佢哋都會出入㗎嘛，係咪？咁樣咧你就可以見到佢哋啦。咁其實以我所知咧，都真係有啲 fans 咧係會咁樣做嘅。咁啱我喺小紅書都見到啊。係咩？係啊，就係喺健身室度望到我哋嘅 F1 driver。係咩？係啊，咁我相信呢個體驗咧就肯定係非常之好㗎啦，但係價錢咧就真係唔係個個 afford 到咯。當然係啦。咁其實講真咧，F1 咧係一個絕對係賺錢嘅生意啦，佢係會用無所不用其極咧去揾錢嘅。當然好似看台有唔同等級啦，係咪先？咁你 VIP 又坐啲唔同嘅地方啦，同埋咧佢係有唔同車隊其實都有 suite 嘅。好似今次墨西哥站咁樣，點解會坐咗係個彎位，唔係坐喺個 paddock 上面咧？因為 paddock 上面嗰啲 suite 咧，全部已經係俾各大車隊佔用晒㗎啦。例如好似Mercedes 啦，或者係好似法拉利啦咁樣情況。咁佢哋咧係會招呼翻佢哋自己嘅車主或者係友好人士嘅。咁我哋亦都知道，但其實都有得賣嘅。佢哋如果有位都喺散位買嘅。我有朋友咧就試過係買到法拉利嘅 suite。咁買法拉利 suite 啦，咁就一定阿 Charles Leclerc 同埋阿 Lewis Hamilton 咧就一定會去個 suite 度嘅，仲要唔去一次添。咁所以變咗咧係好有機會同佢哋簽到名啊、合到照咁樣嘅。但係當然啦，價錢又會再貴好多啦咁樣。我亦都唔知幾多錢，因為呢樣嘢咧係要真係 request 嗰個vendor 咁先至會買到嘅咁情況，仲要有位先啦。仲有另外一個咧，如果真係 Lewis Hamilton 嘅 fans 咧，你就可以入呢個 House 44。咁佢呢個咧就係專屬喺 Lewis Hamilton 咧嘅 suite 嚟嘅。咁佢就一定咧都會喺個 suite 度同啲粉絲打卡嘅。咁當然啦，價錢亦都唔平啦。但係其實佢嘅 hospitality 咧全部一樣嘅，因為佢哋全個 Paddock Club 啊，就算俾邊個 suite 咧都係同一條 team 去做嘅啫。另外咧，除咗睇賽車嘅位置好啲之外咧 Paddock Club 就有其他 add-on 嘅服務嘅，例如好似個 pitting walk 啦。咁每日咧通常都會有1至2次咧，就可以落個 pit 度咧睇嗰啲車隊啊、換胎啊咁樣。咁如果你係嗰個車隊嘅 VIP 咧，你淨可以入埋個 P 房度咧影相啊、打卡咁樣嘅，喺車上面打卡啦咁樣。咁當然啦，啲車手就唔喺嗰度啦。好啦，咁另外咧，亦都有個 track tour 啦，就係你可以坐住嗰架Driver Parade 嘅巴士咧，就企住喺度咁嘅遊圍繞嗰個場一圈，咁有人話俾你聽點樣個場係點樣，就可以你了解多個賽道多啲啦咁情況。咁但係當然啦，好似頭先我講過，最 VIP 就係有 One Day Pass，就係落去個 paddock 下面係可以隨便你行咁樣。咁到嗰度咧亦都會有酒水供應啊咁樣嘅情況。咁亦都睇到有時真係會睇到佢哋喺後面嗰啲情況啊，可能會有車手經過。咁如果你好彩撞到啲車手嘅話咧，你係可以揾佢哋簽名嘅。但係咧，永遠佢哋係唔會停喺度同你簽名嘅。你一定要同佢哋一齊行，同佢哋一齊咁樣合照，或者係咧攞支筆俾佢好快咁簽名咁就得㗎啦。如果唔係咧，根本佢哋太忙啦，因為佢一停低咧，好多粉絲就會一擁而上㗎啦。另外咧，仲有一個幾好嘅 perks 咧，就係 Paddock Club 咧係會有 drivers appearance 嘅咁樣。咁好似上次我喺上海站咧，就係阿 Max 同埋阿角田裕毅咧就嚟咗我哋個 suite，就有人同佢做訪問啊咁樣，就可以近距離睇佢哋訪問啦咁情況。咁其實都幾好嘅。咁當然啦，唔同嘅 drivers，當然佢哋會去翻自己嘅 suite啦，譬如佢哋有紅牛嘅 suite 啦，或者係 Sauber 嘅 suite 啦，咁就會多啲嗰啲車手啦，佢哋自己嘅車手啦，咁亦都會有，你可以有，如果喺度坐啲 suite 咧，更加係可以有機會落到去嗰個P 房裏邊，等佢哋可能係比緊賽啊，或者咧係FP1 啊 FP2 嘅時候咧，係可以帶埋個 headset。就聽一段佢哋嘅 radio communication 嘅。咁其實咧，我哋買咗一啲一般看台嘅飛咧，其實都有機會近距離見到我哋嘅車手嘅。咁喺日本嘅時候咧，佢係會有個 stage 定時咧，就會排咗唔同車手上台同我哋分享啦，同埋都有啲同粉絲互動嘅環節嘅。咁除咗我哋 F1 車手之外咧，都有機會見到我哋嘅 team leader 啦，同埋 engineer 同我哋分享嘅。雖然咧個機會咧就未必咁大啦，同埋唔會每一個車手都見到。咁但係以我哋呢啲比較優惠嘅門票嚟講，都算係唔錯啊。
係喎，同埋有時咧睇 IG 啲片咧，佢哋會派帽嘅喎，飛啲帽出嚟嘅喎。係啊，我記得上次我去睇嘅時候咧，都飛咗頂劇帽俾一個小朋友喎。係嘛？都話小朋友着數㗎啦。好羨慕啊我！同埋咧，如果你係有啲好靚嘅 signboard 做咗出嚟咧，吸引到啲車手咧，佢哋真係會叫啲人咧攞你話 signboard 上去上面咧幫你簽名啊，或者有啲特別嘅優惠嘅。好似咧之前06賽道咧，我記得有3個小朋友咧就扮平治、法拉利同埋麥拿倫嘅車手嘅。咁跟住咧實在太得意啦，成個賽程咧都係影住3個小朋友嘅，搞到嗰啲車手咧都捉咗佢哋咧，同佢哋合照啊，同埋入佢個 P 房嘅。咁我哋終於搶 f 成功啦。咁但係當然啦，小朋友係絕對有着數啦。咁佢哋更加咁精心咁樣 cosplay，咁啊絕對值得擁有嘅，我覺得係咪啊？係啊，咁大家如果真係想俾我哋嘅車手注意到嘅話，記得精心打扮一番先再去睇啦。冇錯 ，F1 咧係一個全部咧一個揾錢嘅項目嚟嘅，會有唔同嘅等級，你俾幾多錢就有唔同嘅乜嘢享受，唔同嘅服務，所以佢嘅美國嘅股票咧都升得唔錯啊！講真。咁其實對比完啱啱你講喺 Paddock 嘅經驗啦，同埋我喺普通看台睇嘅經驗咧，其實完全係兩種享受嚟㗎。咁喺 Paddock 咧就會有好好嘅配套啦、優越嘅地理位置啦、一啲比較大嘅機會見到我哋嘅 F1 driver 啦。咁但係其實咧喺普通看台咧都非常之感受到當地個氣氛啦，可以投入到F1 呢個賽事啦，同埋喺現場度感受一下嘅。咁大家想去邊個看台睇咧？我又覺得豐儉由人啦，同埋最主要睇下你本身對 F1 有幾熱愛啦，定係還是你係想感受一下呢個賽車文化嘅。咁大家仲有啲咩疑問啊，或者有啲咩 comment 可以一齊分享下你哋之前去現場睇嘅經驗嘅，咁就記得喺下面留言啦。咁我哋今日咧呢段片就去差唔多咯喎。冇錯。咁大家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好，拜拜。